我哋音樂劇類嘅5個獎項就頒發晒啦噃。其實好似仲有嘅喎。仲有嘅噃，接住落嚟。交俾我哋下一組嘅 MC 嚟到去揭曉咯，好冇啊？好啊，就係有呢一個最佳舞台劇女配角同埋女主角嘅獎嘅趙依依，仲埋香港舞台劇獎最佳女主角、女配角兼最佳導演嘅黃晴欣。有請。黃晴欣，你好啊，黃晴欣。喂，係啊，話説咧，我哋企喺度做咩啊？係企喺度，我梗係要做司儀啦。你唔該，你講嘢小心啲好嘛？好嘛？聽日都知道啦，唔講得粗口噶嘛？得嘅，收到風嘅，收到風嘅。好，我哋有個好特別嘅任務嘅，就係要頒發呢個最佳原創音樂劇啦、戲劇啦、最佳填詞同埋最佳劇本嘅。係嘅，其實我都收到風嘅呢段時間，即係要頒呢啲獎啦。但其實咧，嗱，你話去叫我哋去頒最佳劇本咧，其實我都揾到一啲 language 咁樣啦，因為話説小女子喺呢幾年入邊都有寫過一啲劇本㗎嘛，冇錯，係嘛 ？OK 嘛？我都做過好多本地原創嘅好優秀嘅劇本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寫咗好多優秀劇本啦，咁我就明嘅。但其實咧，話説咧，即係我就係講我啫，我講我啫，就唔係講你嘅，即係其實。即係小女子同音樂劇啊、唱歌啊、音樂啊、填詞嗰味嘢咧，其實咧喺我生涯入邊咧，就有一種風馬牛不相及嘅狀態嘅。咁嗱，我即係我講我自己啫，就唔知你。咁係咪其實你咧係上天係賜予一把天籟嘅歌聲俾你咁樣樣嘅咧？咁真係要露一手㗎啦喎！係啊，露啊！唱歌，你自己。捉蟲入嗰度啊！真係，我覺得上天係好公平嘅，佢淨係賦予咗我一個好天仙般嘅美貌。哇！嗱，我即係呢鋪我欣賞你嘅，即係呢啲咧唔係人人夠膽講得出口嘅，係咪先？即係講出嚟都想真係好夠樸嘅。咁我覺得勇氣先得。係你真係有勇氣，但係你都係 deserve 可以講到呢句説話。係你都係噶嘛，佢都係噶嘛。係我就唔係好覺得啦。係嗱咁啊，係嘛？We 哇係啊！係咁就係嗱。即係大家老老實實啦，大家都識咗咁多年啦，係咪？嗱，上帝就冇上天啦，亦都冇賜予我一個天使般嘅美貌，咁亦都冇賜予我天籟咁嘅聲音。即係大家識我嘅朋友都知道啦，咁就係啦。呢上天佢賜予咗我地獄使者，比喻我嘅叉籟咁嘅聲音嘅，咁所以我真係唔係好理解佢哋揾嚟叉籟啫，咁啱啊！我都係叉籟。沙田叉籟之後。我都係講到叉籟，係咩有陣時？喂，咁其實劇協可唔可以咧準備翻下年一個年度咧，就準備我哋叉籟姊妹音樂劇咁樣樣，就困過阿高世章佢哋咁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好啊，大家都中意聽走音嘅音樂劇噶嘛，係咪？係咪好特別㗎？係咁合作愉快咯喎，合作愉快咁係啦，話説咁做咩要揾我哋嚟頒獎咧？係啦，OK，好啦，黃晴欣，你黃耀祖唔想做咗啊？你知唔知我哋今屆嘅主題係咩嚟㗎？係咩啊？好似係 The Show Must Go On。係啦，即係如果我哋繼續吹落去咧，The Show 就 Go On 唔到㗎啦。咁又唔係咁好。為咗令個 Show Must Go On 啦，我哋不如快啲嚟睇下最佳原創音樂劇嘅候選名單啦。